好啦，咁大家喺面前咧就係 Jack Bay M7 Four， 咁你見到咧佢係一隻好修身嘅貓屎嚟，咁係屬於一隻自爪型嘅設計啦。咁佢嘅設計就非常之特別，除咗修身之外咧，你見到佢呢個中間部分咧係有粒含位嘅，呢、這個粒含位咧其實就係方便大家係拇指啊或者無名指去夾住佢，咁令到只貓屎可以更加之用到力去移動啦。咁另外咧，佢本身貓屎中間呢度就係有個 DPI 嘅轉換掣嘅，咁可以支援到上下咁樣，即係個增減式啦。咁三段，如果 default 嘅話，佢就係8000/6000同埋去到5000/6000嘅。咁如果你話去到要6000嘅話咧，因為佢本身呢只 Game Mouse 咧就係買啲去到6000嘅。咁所以就應該要透過個軟件先可以做得到啦。咁好啦，咁雖然佢係一隻對稱型嘅 mouse 啦，但係問題咧，佢嘅四五號鍵咧就係擺喺左邊嘅。咁換言之啦，咁其實即係隻 mouse 就係等同於右手專用。咁最後就想提一提嘅咧，就係本身呢隻 mouse 咧就係行一個USB 啦，咁會有一個擴咗嘅舌圈，同埋係用咗導金嘅 USB 頭。咁佢嘅反應時間咧就係有1000Hz MS 嘅。咁都係嗰句啦，咁換言之就係佢嘅反應時間已經係目前最快啦。咁如果以佢一隻249蚊嘅貓屎嚟講咧，佢俾到嘅嘢叫做入門級。